波。今天我們會一齊學點樣寫個學字。我哋咁多堂都係我哋第一堂都係學點寫字㗎嘛。咁我哋今堂學一個學字啦。點樣寫學字啊？好，我哋一齊寫下先。一個學字咧，佢會有個學字嘅喎，所以我哋首先咧就寫咗點先，寫咗個點先，跟住再多個咁樣，好似個交叉喎。跟住再多次，再多個交叉。跟住咧就咁樣，呢度要分筆啦，再豎，跟住就畫，之後就畫豎。今次呢度係要一筆過，跟住就畫，跟住咧就點畫字。畫字，跟住就畫。呢個學字咧係好特別嘅喎，因為呢個學字呢度有兩個交叉，好似考完試。哎呀，唔小心攞到個交叉添，跟住呢度又有呢個位咧，係好似之前我學的字嗰個位咧，見到個畫喎，跟住呢度咧就係小孩子個字，咁咧，所以我哋今日就喺我學的字嗰度寫低個學字啦。首先要拆咗呢個學字，媽咪，點解拆到咁嘅？唔得嘅咩？咦，佢會點解啊？呢個係白板筆，白板筆嚟。今日我哋準備住我學的字嗰張紙，再寫返 Class 2呢個格仔，一個田字格 ，OK？ 好，媽咪，跟住咧，首先咧。我哋咧就攞一個咁樣啦。我學的字寫咗個田字格，同埋嗰個 Class 2未啊田字格，同埋 Class 2未啊。如果未寫完唔緊要，我哋寫埋，跟住再一齊 follow up，好冇？好。咁我哋咧，首先咧就寫咗一個頭先嗰兩個考試嘅交叉先，跟住再寫，跟住豎畫。呢度記住一定要分筆。呢邊咧就跟筆，不過呢邊唔係撇喎，呢邊係畫字，跟住就畫，跟住咧呢邊點，跟住就畫字。
住分筆啊，啲筆順要啱先好靚㗎，要啲筆順要啱先靚 ，OK？所以就係哇！我哋儲咗第二個字啦，我哋整埋下一堂嗰個嘢先。下一堂咧，我哋都係要一樣嘅，我哋都係要填字格喎，我哋都填。我之前咧聽過一個同學話咧，佢好想學一個字，而嗰個字咧係叫君喎。唔係君，我唔係好記得，唔緊要啦，唔一定要記得嘅。我記得佢嗰個係光輝個輝啊，唔係光啊，總之唔記得咗。我哋整定下一堂嘅填字格，不過跟堂寫下一堂嘅字㗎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跟堂寫埋下一堂嘅字，咁咪會變咗缺少咗下一堂嘅最好嗰個字咯，係咪？咁多謝你寫字王國，拜拜。